啊！你屙撚啦，唔知咩路。路係人行出嚟噶嘛？唔使，冇樓梯噶，你照上落去得噶啦。應該轉右喎，不過轉左都得嘅。啱啊，唔樓梯就唔好啦。啱噶啦，啱噶啦，落去得噶啦。啱啊，落咗去先算啦。係啊。好在有踩呢個班好彩，好彩你屙撚。屙撚啊！咩啊？我上山嗰度。驚咩？翻返轉頭都驚咩？我都係翻返轉頭啊！哇！屙撚起好曳。佢咁啊，落翻去下邊過沙灘過啊！唔知過唔到喎。過唔到喎！屌我哋呢度兜翻轉頭啊，不如。嗰條乜撚嘢路嚟㗎？嗰條藍色線㗎喎。但係升咗嚟翻我停咗。好啊，好好。過唔到啊！我要踩翻出去喎。係翻返轉頭啊！哇！踩到上山喎，喂，唔對路喎，喂，翻轉頭緊啫喎。係啊，踩緊咗上去喎，好撚啊！玩出去。係啊。哇！唔係啊，嗰條橋過啊，行嗰條橋過啊，嗰度有條橋啊嘛，彩虹橋啊嘛，嗰度過啊，係啊。你落咗去睇下先啊，志哎呀，好雞，咁撚難踩㗎啲沙。啊！啊！仆街鏟掹緊嘅。唔似喎。係啊，過到去就得㗎啦。係啊，過到去有路，最緊要過咗呢條沙灘啫嘛。過咗個沙灘就得㗎啦。咁撚柒嘅。你啦，你望住鏡頭，我錄晒㗎啦。咁柒嘅。我老婆啊。咩啊？點解啊？紫橋啊。豬撚搞㗎。我係錄咗 OK。我唔知你老婆叫紫橋喎。木嚟喎，咩紫啊？都 OK 嘅，OK 嘅，可以嘅，係啊，錄晒㗎我由你上去嗰個四尺級上山嘅時候，已經開始錄緊㗎啦。唉，啲馬都跑泥地啦，我去踩沙地有乜出奇啫？哇！試下，哇！踩唔到喎啲沙，哇！仆街轉住，好撚〜
OK 啦，冇事啊。我哋都冇錯過，何來正確啊？係咪先？